나 도마 아주 나 남은 걸 집에 지체 신신낭행 好，首先 아무리 問候 링게 준비도 주면 넘어 今次 삼아 聽 난다는 신체로 보면 링게 春季課程 삼로래야 嘅僧團 공감상에 섬지슈아이 大眾，다드네 同埋 데린데야 다 通過網絡嚟 무균이 슈아 睇今次直 제발래야 播嘅 다 朋友， 가상 남은 걸 집에 祝 나네 大家吉祥。 슈로바 주브딘바 대한 지성급의 삽제의 자는 我哋 슈비야 咧喺上一 연우비 堂課咧開始 유토예 講咗呢個다 《士師 연우가 法五十頌》되려야 嘅第17個頌。但你哪些 咁依 要 照 제외 왕단 宗喀巴大師嘅科本咧，講到獻供有4個 다 部分。 哪些要제외呢 第一個咧就係 那麼西 먹으면 다시에도 講到獻供。 연우와 영수중앙 미외치 제대로 제외 而 태바 獻供咧，亦都 인간으로서 分咗 제세 4個部分。 시험이 말해 다 가상 第一個咧就係 삽제 以 당보다 獻 니바 供證除不恭敬嘅方法。다 第二個咧就係 니바 니바게 獻一切所 니바 接受嘅 니바 物 되나 品嘅方法。 올라가 第 주로 三個咧就係 넘바 如 니비 此獻 휘스 供 말해 嘅合理依據。第 다 四個咧 대야 就係恒常守護三世句嘅方法。 기준 잡은 거 외에 너도 얘가 나올래 나는 손배다 꾸딩에 받아다 좀도 주배고는 신인 템퍼처咁 시아바데다 同時咧，我哋 자니슈비나 結合咗彌勒菩 다 薩嘅《大乘 근데야 莊嚴經 뒤에 論》裏 보다 邊嘅 라마 講法， 대주단 대버지 차대요 應以恭敬、供養、承 되네 다 事、 드린 양 修行之道 링슈네 다 라마가 嚟到 주바네 親近善知識。 손배 다 유효하던 제외고 디슈야 도스니 就係講到咧，就係、透過 다 供養嚟醫 디나네 治 다 上師嘅 가상 部分。 어 咁接落嚟咧，我哋就會繼續講解《士師法五十頌》當中關於獻供嘅部分， 삽제 就 당분이 係、第3個 당분이 部分啦。 니버디 슈스 바체 다 如 드린 此 게 獻 삽제 供嘅合理依據。 숨바 대다리 제베 테바스 슈야 딜리 디거스 바부도 샤리오레 다 대양 디다 시제리 다 디르와 대다리 제베 테바 간지를 깨바 第 차와니 就係、第 남에 18個中 바에 文 니에가 嘅內容， 상게 니가尊殿啦佢就係、切里尼的德管如是獻西供之理證，다 대양 라멘 인고를 係一個 까데 宋朝嘅翻譯。 저거 와르다 다다 라멘 업주비 간제 송단다 제비나 감들이야 아니 디 시즌 是故無 디소베베기 數俱抵劫， 근데 極難獲得大國 라마 位。 라마르니엔 그 若有具 균센 足勤精進， 균센 송바 사마 亦於 라마레야 現 제나 生能 라마 賜予。 베기 喺 균센 釋難裏邊，你有講到咧， 드리지 就係、송바 解釋特別服侍上司嘅理由。 제동바다 신비긴 제바다 제비나 다 공도 시티아바는 신기 咁呢度咧就説明咗點解應該要特別恭敬侍奉上司嘅原因。 라마 탐바니에버 차고비 균센 카르레 咁關於咧 나스 宗喀巴大師嘅 다가다 注解當中亦都有咁， 균센 지인 때문에 된도 송바인 需要將自己 디데 송샤 獻為僕人而至誠嘅侍奉嘅理由，亦都係咩呢？ 다 지제 디게 咁宗喀巴 남베 大師 무균이 都係引 슈비나 用咗《士師法五十頌》 다 當中呢段 토마 嘅頌文。 얀제기 공바로 슈비나 다 얀제기 공바도 제비나 我哋簡單 강실을 쏘야 講 돼 呢 아니 個頌 균생 文嘅大 가바데니 意。 셰베인스 대야 咁根據 니바로 印度嘅 가바 注 셔야 解 돼 咧， 아니 왜 가르쳐디 是故 까와다 係 제바 代表咧 다 原 까와다 因， 네 망보 캐도 세니 니에버 제거베 임비시나 아니 니에버 까와 然後係極難獲得。 다 대야 뒤 지zam기 極難獲 인슬라베나 다 得 개바 嘅 차와도 係指咧係需要承受痛 송이 苦 그래 才能獲得嘅。 다 개바 차와 쏘야 돼고 然 공의 後咧係 공도 지 有個字係 주야 世間， 아니 공의 공도 줄 규획이 아니 장에 世間咧係指 개바티 眾 아니 生， 차와 차대 요레스 근데 차와 사대 아니 지구게 야동 막 지주야동 大國位咧就係、意思係 사야 指 차와 다 好長嘅時間。 가시 4年的 지년지 차와 제를 지년지 용되도 와
如果要講咧，就係經文講到個無數軀體劫咧，軀體嘅意思咧就係非常之，即係每10倍咧係增長第8位數。如果繼續計落去咧，就係冇辦法計數，所以咧就叫做無數。所以咧又係無數，又係呢個軀體，所以咧就稱為無數軀體。如果簡單嚟講咧，就係意思就係無數億劫。根據咧波羅蜜多城嘅傳統咧，我哋係要經過3個無數嘅大劫咧，先至能夠成佛嘅。咁大劫嘅計算方式咧就係大乘同小乘嘅計算方法咧，亦都係有唔同嘅。譬如話大劫咧計算嘅方式係唔一樣。咁我哋再講呢個大劫係咩意思？咁另外咧又提到呢個大國位，就即係咧佛嘅果位啦。頌文當中咧就係勇猛勤修習，就係精進，就係即係個勤啦。勤嘅意思就係精進。所以如果就係具有呢個品質嘅人咧，就叫做具足勤。如果係嘅話咧，就因為佢精進修習啦，所以就可以延生能賜予，就意思就喺今生當中咧，就能夠賜予佢成佛嘅果位。所以咧，具足勤，勤嘅意思咧就係指有呢個恭敬心，持續不斷咁樣修習。如果具有呢種品質嘅人咧，就叫做具足勤。所以就係具備呢一種勇猛、精進不斷修持嘅一啲行者咧，就會能夠今生都能夠成就佛果㗎。咁佛咧，亦都係指三身本質嘅呢個佛嘅果位。所以咧喺呢個偈頌裏邊咧講咗咧，係我哋要藉由財物嘅供養啦、恭敬嘅供養啦、誠實嘅供養嚟依止上師嘅重要性。咁甚至咧就表明咗點解我哋要捨棄自己嘅生命嚟依止上師嘅關鍵，亦都係講明咗。咁大乘經典當中咧，亦都強調到善知識嘅重要性。係因為冇善知識咧，就冇辦法咧，我哋成佛嘅方法。而喺密續當中咧，更加要講到咧，就係依止上師係更加重要。所以咧，亦都有提到
雖然依靠善知識咧，亦都可以成佛，但係如果利根嘅菩薩咧，都需要3個無數劫。如果中等根器咧，亦都需要7個無數劫。頓根者咧，都需要33個無數劫嚟到積聚資糧先至可以獲得成就佛果嘅。但係如果依靠密續之道咧去修持嘅話咧，就可以今生或者最多係16世或者60世之內咧，就能夠獲得佛果。呢個咧亦都係主要因為要靠上師依止上師而成就。所以呢個唔單止喺續部當中有咁講嘅，有好多過去嘅啲祖師大德咧，亦都咁樣開示講過。所以咧，雖然係一般關於靠顯成嚟講咧，能唔能夠喺一生當中咧就已經可以成佛嘅問題咧，係存在一個爭議。所以咧，從喺一生當中成佛咧，其實就喺密乘當中會好強調講到係可以。所以譬如喺楞宗多謝嘅著作《甚深內義》當中咧，亦都有講到利益眾生菩提行咧，須經3大阿僧祇，此處殊勝方便道，教彼波羅蜜多徑，是行持八善巧者，須具仍須60生，瑜伽行者16世，無上密乘為1生，精進修者定成就。所以呢度已經講明咗咧，顯成咧亦都需要3無數劫先至能夠成佛。而喺密續當中嘅4部續或者依靠氏續行續咧，亦都可以喺60世之內咧成佛。如果依靠瑜伽續咧，就可以喺16世之內成佛。如果依靠無上密續嘅話咧，就可以。如果精進嘅話咧，就能夠一生當中咧就能夠成就佛果。甚至咧係可能3年3月閉關當中就能夠成就佛果啦。咁從另外一個角度講咧，亦都係主要係取決於修行者佢自己個人嘅智慧程度啦，同埋精進程度。但係主要咧都係同呢個無上密續嘅特殊方法，要去傳授呢啲法門咧嘅上師係有住非常大嘅關係，所以能夠去進入密續嘅門咧，係要靠上師嘅恩德。要進入密續咧，亦都要獲得成熟嘅灌頂、解脫嘅引導咧，亦都係靠上師嘅恩德。正嘅功德增長，同埋咧唔受魔障或者障礙所控制咧，都係依靠我哋上師嘅加持同埋恩德。所以咁就冇比起我哋上師咧咁具備恩德。所以喺好多上師嘅傳記當中咧，都亦都講到好多修行者咧，佢證到一啲功德有增長嘅時候咧，發覺咧佢會對上師嘅信心咧會增加，同埋會去念誦祈請文、道歌嚟到憶念上師嘅恩德。而呢啲咧都會係記載喺傳記當中。所以咧，我哋對於生育我哋嘅父母咧，雖然懷有好深嘅恩德，
因為咧， 텔라 대체네 ene nga zu 佢能夠喺今生度幫助我哋咧， 다나 신변나 다지 소소의有一個世間嘅教育， 통문라고 야나지 소소의 다지 又或者咧對於 사반로 一 가로 啲伴侶啊、 레기네 다 핀주 자와 朋友啊， 지기지리야 자와 첨부 或者 가수의 夫妻， 제비네야 다 디기 지 無 르딘 論咧 딜레야 我哋互相 펜토야지 俾幾多 마도베 嘅 다 心 개원 情， 딜레 셴도 펜토야 버지 바지깔라 가보러 봐 但係咧呢啲都係只係一 당도 定 람도 程 뭐 度上 유이나 面咧 아니야 지 幫到 개원 我哋今 딜레야 生嘅 펜레 뇌 샤워 영하게 딘저기 년가야 一啲利益嘅啫， 다 이네야 好難咧 라마 對於 츠니는 來生咧 데버지르데네 係有助益嘅， 네 지 개원 甚至咧 드가라 지 개원 關係 망고지 開 유지 始唔 망고 順嘅話咧，可能 주주 망고지 땅 망고 有利比較多或者弊比較多咧，都好難講。 자완에 세야지 다 대화라는 면 상계 공부 토야지 예베이나 단 지딘 所以 딜레야 咧， 텔레 거진 채워 知徒嘅關係， 텔레 채워지 다 如果咧 텔레 我哋能夠依靠一個 매버차디 요르바 균센 딘데지가 토나 有德 삼다 行嘅上司咧， 아니 저기 라망가 주베나네 我哋咧就可以喺今生當中咧徹底咁樣斷除痛苦， 은혜 전에 지금 천디지니가 rol이야 同埋能夠 그도 예버지 뭐지 바지 安立於一個無上嘅佛果。咁喺呢個世界上面根本冇辦法咧比呢個有更大嘅恩德，咁而都係依靠我哋嘅上司俾我哋。咁所以咧呢個就係我哋要思考思維。 所以咧就我哋要理解呢個士師法50頌當中講述到咧，依止上師嘅方法咧係非常之符合嘅。所以咧就可以確實到今生同埋來世兩者咧都會有益嘅。所以咧我哋咧就對於我哋能夠喺幾世之內咧能夠成佛嘅。既然咧我哋要對你有所期待同埋機會，所以我哋應該要盡己所能咧，去正確咁去依止上師同埋守護誓言係非常之重要。然後咧就係恆常守護三世句之法。然後就係第19個頌文。탐지숨 균기 탐지숨 송수유 숨베 갑리하다 사진 딜리아 숄로가 숨요래 측제 숨다 측제 숨보대야 조지 예배관에 라마딘즈데 저베 예데베지 차대요래 呢度就係恆常守護三世句嘅方法，有3個頌文。咁呢3個頌文咧就透過供養方式嚟依止上師有關。3個當中第一個頌文係講咧，係講到咧係要修學密咒嘅瑜伽士嚟講嘅。所以咧，如果要時時刻刻咁修持，主要有3件事需要做。第一個咧就係恆常守護3昧耶戒，第二個咧就係恆常供養諸如來。第三個咧就係恆常向上師奉獻供品等等。然後咧，然後仲有2個頌文咧，特別係強調咧喺呢啲修持當中咧，係尤其係透過向上師奉獻供品等等嘅方式咧，去依止上師係非常之重要。
並且咧詳細解釋咗咧，要應該咧獻上最上嘅供品、最殊勝嘅供養嚟供養我哋上師。然後我哋詳細去講解下三個頌文。咁喺呢個印度注解咧，第一句咧就係恒常守護自世句。恒常嘅意思咧就係持續不斷嘅意思，意指就係呢個三昧耶戒咧，需要任何時刻咧都要守護依循。咁然後如來，而如來咧就係指如實而去，或者如實而嚟嘅，或者咧係講如同為咗眾生利益而去。同樣咧都係為咗眾生利益而行事，後又返回，所以咧就稱為如來，即係諸佛。然後有提到咧，應當恒常。恒常嘅意思咧，即係每日咁去做各種嘅供養，嚟供養我哋嘅上師。恒常嘅意思咧，指一切嘅時間。上師咧，即係阿闍黎。奉獻咧，即係進獻或者布施。所以就會問啦，既然諸佛菩薩已經存在啦，但係點解咧我哋還需要咧向我哋嘅上師奉獻呢？此嘅意思係指上師，一切佛咧係指所有嘅如來，同等咧即係相等或者係相同。所以上師咧同佛係同等嘅意思。咁喺印度嘅注解當中咧，有講到幾個理由。咁呢個理由咧，亦都係喺我哋之後咧會繼續講是上師如佛嘅解釋。睇起嚟咧就會更加合理。因此咧，我哋之後再去詳述。咁喺宗喀巴大師裏邊有講到咧，宗喀巴大師嘅解釋咧就係自身本尊嘅身語意瑜伽咧，就係三昧耶誓言啦，就應該咧時時咁守護。恒常守護自世句。根據宗喀巴大師嘅解釋咧，自己本尊咧身語意嘅瑜伽咧，即係三昧耶戒，即係應該要恒常守護。恒常嘅字咧，意思係喺寂靜論師解釋為咧無盡嘅善業，而守護嘅意思咧就係住於一個戒律而唔退轉。咁喺第七世法王朱德嘉初咧，喺解釋到需要守護身語三昧耶戒嘅方式咧，根據呢個智識寶藏當中嘅三律儀當中講持名咒律儀嘅部分咁講啦，就係由於一切眾生皆具身語意金剛嘅本性，所以因此咧唔輕視屬於六道中任何嘅男性或者女性嘅身體，呢個都係咧身金剛嘅三昧耶戒，而就亦都唔以呢個惱悔或者係分別念擾亂自他嘅心而引申嘅一啲痛苦等等，呢個就係意三光三昧耶戒啦，意金剛嘅三昧耶戒，要遠離個粗語，以呢個
悅耳嘅語言呢，唔令到他心轉變，而使到別人嘅耳根呢都得到愉悅嘅。咁呢個呢，就係與金剛三昧耶界啦。咁就等於呢個金剛心莊嚴當中呢，好多嘅族部當中都有咁樣講到。咁由於呢個金剛心莊嚴族或者四師八五十頌呢嘅引證係非常之重要嘅族典嚟。所以呢度度講嘅恆常守護自世句意思呢，同我理解係合適嘅。就好似我哋依止上師好重要一樣呢，守護三昧耶界同樣係咁重要。原因呢，就係由於密咒三昧耶界呢，最根本呢就聯繫於我哋嘅上師。如果我哋唔守護三昧耶界呢，就根本冇辦法呢去侍奉我哋上師。所以呢兩者嘅關係係非常之緊密嘅關聯嘅有。所以我哋應該要了解到呢，呢兩者之間呢，好難講話邊一個重要啲，其實都係同樣咁重要。咁另外呢，就恆常供養諸如來當中呢，係講到供養金剛薩埵嘅壇城。咁提到金剛薩埵嘅原因呢，就係金剛薩埵有好多適用嘅場合。喺呢度據呢個無上密續嘅觀點嚟講呢，就係指作為六部之主嘅金剛薩埵，而唔係呢通常所理解嘅嗰位正隨罪障嘅本尊金剛薩埵。所以呢度要需要了解。所以咁講呢，就係修持密咒嘅行者應該要恆常地呢，要請壇城本尊集會喺呢個福田境當中，而向佢哋做供養嘅。譬如我哋一啲僧眾呢，好多嘅上師嘢咧，生起次第嘅論釋當中有啲都有講到，盡可能呢，廣泛咁樣呢進行供讚嘅資分，亦都係呢最殊勝圓滿資糧嘅方式。同時呢，如果依靠呢個壇城修持供養呢，反覆咁樣去接受灌頂，亦都係清除破損三昧耶界嘅最重要方法之一。咁呢個呢，逐部嘅印度論著當中亦都有咁樣去闡述過。我想分享一個歷史故事呢，係帕竹家佢嘅上師呢，馬遜林教呢，參所嘅呢個備忘錄當中呢，有提到起金剛盧伊巴嘅傳承呢，係受過灌頂230次，或者起金剛那洛巴傳承嘅灌頂呢180次，以及呢起金剛靈派嘅傳承呢，灌頂350次。咁亦都喺記載喺呢個內容教法史當中，就清楚咁講到呢，實際上好多西藏或者上師啊僧人呢，進行過無數次嘅壇城修持供養。咁所以呢，我哋要了解到各教派嘅寺院當中呢，需要舉行呢啲咁嘅壇城修持供養嘅原因就係咁。
미세 대 네바네 중세 용 강다가 신도 개발 규범이 대다 되는 라마르 진사들 도와. 然後就講到第二個造文啦，我哋大体挺大的卡的送过啥呢？大体挺大的，原来养这个公不钱的嘛，就这些价位呢，说那个你们这个拉马来呀，咁然後我第二個造文咧，我哋依照印度嘅注解咧，第二個造文嘅主要咧就係為咗去激發對上司嘅奉獻熱忱而講嘅。咁呢度有一個字咧用到若比若此嘅意思。咁呢度係用到係講重複咁嘅一個用詞。用到呢個豬嘅字咧，就係指咧各種嘅物品啊、財富啊、糧食等等嘅事物，都可以應用喺任何事物當中。就係若比若此。藏文咧就係呢個若比若此，即係有各種各樣嘅意思。然後咧就係堪悅意。咁喺呢個藏文嘅主頌當中咧，所以藏文同印度文咧，法王有提到係用字有啲唔同。咁總之咧就係堪悅意嘅事，就係指令到我哋嘅上司本人咧能夠欣喜、特別歡喜嘅接受嘅意思。咁就係要呢啲供品咧，有冇令到我哋嘅上司歡喜？咁然後少份嘅意思咧，就係指冇特別説明嘅一個量。咁另外咧就係自極殊勝者，係指咧一啲特別珍貴嘅事物。咁然後呢度提到點解有呢個目的而去奉獻呢？中文裏邊有提到咧，就係欲得無盡真實者。欲得無盡真實者係出於一啲咩嘅目的而奉獻呢？就係指咧一啲令到上司歡喜或者特別珍貴嘅事物。咁無盡咧係指無量，而欲得咧係指渴求或者尋求。所以咧就係即係弟子所做嘅，意思就係無論弟子向上司奉獻何種物品咧，而呢啲物品喺今生或者來世咧都唔會耗盡，就係呢個無盡嘅意思。咁然後咧，宗喀巴大師咧講到第二個造文嘅含義係咩咧？就係無盡嘅真實性咧，係指獲得後如虛空般咁樣恆久不滅嘅法身果位。
追求呢個果位嘅弟子咧，應該將自己從稍微嘅悅意咧，到到極其殊勝嘅一切供品，全部咧都貢獻俾上師。然後咧，上師咧亦都應該為咗斷除弟子嘅貪着咧，而接受呢啲供養。然後咧喺呢個三密合集當中咧，第二品第一章有講到咧，所有喜愛之物品，以無所求之心而喜彼一切奉上師。上師亦巨大悲心，為斷弟子執着故，以利他心而攝受。所以你睇到呢一段咧，就見到有啲弟子咧，佢可能會有啲貪着對於啲世間嘅物品，但係喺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應該為咗斷除呢個弟子嘅執着咧，要貢獻俾或者獻報俾我哋嘅上師嘅原因。然後第三個頌文咧，就係從印度嘅注解嚟講咧。咁按照印度注解嚟講咧，提到呢一句就係若能於此嘅解釋咧，就係無盡嘅理由，意思咧就係供養上師，就即係咧供養一切嘅佛陀，或者所有嘅如來。所以咧就解釋無盡嘅理由。咁我哋就會問啦，上師同佛陀唔同嘅，但係點解會講話供養上師咧，就即係供養一切佛陀咧？頌文咧又講到供養上師就係即係供養一切嘅佛陀，因為咧上師同埋佛陀咧係唔可以分嘅。雖然喺本質上面咧係不可分，但喺形象上面咧，其實會被描述為唔同嘅。接住嚟講咧，供養嘅目的係咩咧？頌文就講到若能於此，指嘅咧就係供養俾上師。或者講咧就係從供養咧能夠令到我哋嘅上師歡喜，或者喺呢啲特別嘅珍貴供品當中咧能夠培養或者淨化所謂嘅福德之能。福德圓滿，所以咧就係福德，即係善業。因為咧就會具備呢個福德之能同埋智慧之能嘅時候咧，就係會得到悉地咯，係只獲得所欲求嘅一個對象。咁悉地亦都有兩種，就係平凡同埋殊勝。所以呢度特別強調講嘅咧係勝，就係咧指一切中最重要嘅大手印悉地，就即係圓滿正等正覺嘅悉地。
我如果說生嘅公辦有都做咁不你第三種文咧一就係點呢，講但我如現在的先嘛我若於嘛的此行施共，即是行之一切法。此施名為福德之糧，資糧令得今天就啥的da 成色地。那麼的假如錯所謂新開發的話新錯的就被沒點不根據宗喀巴大師嘅注解咧，現在印度山呢的人個大氣了別個人別拿落來啊，呢確保他們這樣板呢，那麼確保養大張，天nhiên邊的關鍵意識上的 top 的就是，但現在的確保譬如嘛呢，老馬的確保譬如的呢，就假如說確保譬如當藥學這不的當，那呢這個確別個รับ的譬如說話 rest 的送藥 rest 的宗喀巴大師咧就係、引用咗呢個五次第當中。自加持次第中就講啦，就係捨棄一切諸供養，專心致力供上師，由令施起而獲得無上遍智勝智慧，無上所作金剛師，供養金剛薩埵爾，有何福德未造作，有何苦行未修持。所以喺宗喀巴大師嘅注解當中，就講到咧，是故一切勤勇者，到呢個資糧令得成色地。咁喺第21個頌，又即係第6個頌文除外咧，其他嘅部分咧都係嚟自呢個聖樂初續第2篇嘅內容。所以第1個頌文同第5個頌文咧，都係出現咗喺呢個密集金剛嘅第13章當中。咁呢啲都係宗喀巴大師嘅注解當中有咁提到。咁總之咧，我哋做一個總結，以上講嘅內容咧，所以就係無論我哋自己喜歡嘅啲財物，或者係令上師歡喜嘅嘢咧，或者係任何珍貴嘅財物，都應該咧供養俾上師。咁呢度咧，主要係講從財供養嘅角度嚟去講點樣去依止上師。咁呢度咧就有個情況，雖然咧喺呢個世間上咧，我哋能夠有好多種方式去幫助別人，但係咧最重要一種方式咧就係布施。因為我哋講到就係因為財供養嘅角度嚟講，呢個依止上師嘅方法嚟講咧，所以咧就好似喺《月稱菩薩》裏邊入中論有講到咧，彼諸眾生皆求樂，若無資具樂非有，資受用具從資出，故佛先說布施論。咁好似月稱菩薩亦都講到咧，布施係非常之重要。如果要得到快樂咧，我哋一定要靠布施而生起我哋嘅快樂。咁所以基於呢個原因咧，對於一位真正嘅上師，所以我哋就要諗咧，點樣去令到佢哋歡喜嘅事物咧，其實可能並非財物嘅供養。因為我哋作為一個
學生咧最新的驗算可以量為我哋嘅也上司做嘅嘢咧，其實有好多。現在呀，他這咁樣當中最那個重要嘅咧，這個那麼兔就係年呀的啊，那麼那點的收操作啊錢上的，司所他那教授嘅新給發表啦，這個那麼給個人節就係要點學啊實個特別踐上司嘅教壓法教育。選路啊，咁但係暫時卡里上嚟亞啥的，講咧，呢要令到上司歡喜，或者要說是個人節點春我哋節要依靠我哋上司嚟累積資能，這樣，所以咧暫時要去報答上司嘅恩德，最好嘅方法咧就係要做奉獻供養啦。所以咧就喺《士師法50頌》當中咧都有講到關於供養上司嘅內容。咁另外一方面講咧，我哋就講到咧需要向上司供養好多供品，咁就好似變成咗上司累積財富嘅一個方式。咁結果咧，可能有一啲嘅上司或者轉世活佛咧，收到好多嘅供養之後咧，就會過住一啲好安逸嘅生活。咁就同佛教所教導嘅少欲知足，唔落入呢個貪欲同埋苦行二邊嘅教導咧，有啲唔係好符合。而且咧，有一種情況咧就係上司咧過住一啲好舒適嘅生活，咁而弟子咧就過住艱難嘅生活。就係睇嚟呢個情況咧，亦都好似唔係好啱。咁呢啲問題咧，我諗大家都好清楚，大家都知道。所以咧，對於呢一點咧，前面有講到，即使係上司或者個轉世嘅祖古咧，佢哋係透過供養施捨嘅方式咧，去獲得好多嘅供養。佢哋應該適當咁樣去用喺一啲有意義嘅地方。譬如話施主咧，點解會供養上司咧？佢嘅因為咧就係為咗去積累自己嘅資能，咁係有益於佛法或者眾生。所以喺當今嘅時代咧，從整體佛教或者師徒個人關係嚟講咧，咁其實變得非常之重要呢一點。我哋之前都有講過，《士師法50頌》引用咗好多密續典籍嘅內容咧，就係講關於點樣向上司做供養，有好多嘅供品。但係咧，前提都係指咧一個具足條件嘅上司。咁係一個點嘅上司咧，就係一個唔會貪着財物，淨係只係為咗弟子，淨係會為咗弟子專注修行實踐嘅一位上司。所以如果係一個咁嘅上司嘅話咧，佢得到咗幾多嘅供養之後咧，佢都會依照佛法正當咁樣去使用佢嘅供養。咁喺一個直供三界孤主嘅傳記當中咧，咁提到咧，就係直供法王有講到咧，就係如此聖者除了法衣三件物缽之外咧，對任何嘅物質咧都唔會有貪着。所以有提到咧，就點樣去安排田地、意願同埋物質嘅因緣咧，
係其實卡出來，係要廣泛咁成就自他嘅利益，而唔會喺過程當中咧浪費資源，亦都係咁樣去教導他人如此行事。所以簡單講咧，如果係一位咁嘅具德嘅上司咧，無論咧我哋獻俾佢咩嘅嘢咧，佢都會比起我哋作為弟子去保佑咧，係更有意義。就好似我哋每個人都有好多貪着或者唔能夠捨棄嘅一啲財物啦。但係當我哋真係醫治到一位真係咁嘅上司嘅話咧，我哋就應該要能夠做到捨棄而去供養上司，因為咧我哋要去捨棄一啲咁嘅財物，要去供養上司，為咗係對治我哋嘅貪着。如果能夠喺今生裏邊獲得解脫咧，或者一切智嘅果位嘅話咧，所以比起我哋自己保留呢啲財物咧，係更加有意義。所以講到咧，講到師徒嘅關係咧，如果係有咁嘅師徒相遇嘅話咧，就會好似真係符合士師850頌，就係從我哋財供養、尊敬或者承事咁修持嘅方面咧，好善巧咁樣去醫治上司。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如果上司只係顧住過住一啲舒適嘅生活，而又唔修行、唔守戒律、唔守密乘嘅誓言嘅話咧，令到弟子咧去做奴役，而只係為咗自己去斂財嘅話咧，或者係從事政治活動等等咧，咁其實就無法去建立咧佛教當中講嘅合格師徒嘅關係，咁就唔會係一個健康嘅關係。咁如果呢種情況咧，我哋應該咧就要好似同毒藥一樣，或者地獄一般咧，我哋要避開，要離開嘅。咁同樣喺呢個宗喀巴大師《菩提道次第廣論》裏邊咧，亦都有講到3種令上司歡喜嘅方法咧。咁呢度有關於向上司進行財物供養嘅部分，有位叫做那蘇華嘅講啦。如果有好嘅物品咧，又獻咗一個比較差嘅物品，如果咁嘅話咧，係就會違背神嘅。如果上司係因為咁而高興嘅話咧，或者係你供養一個差嘅物品咧，係冇過失嘅。咁另外，如果從弟子嘅角度嚟講，積累資糧嚟講係最佳嘅方式。但係從上司嘅角度嚟講咧，就唔需要去注重呢啲情況。咁沙羅華嚟有講過咧，所謂上司咧係指修行係令到佢歡喜，而呢啲上司咧根本唔會在意呢啲微小嘅財物嘅供養。所以如果係咁嘅一位上司嘅話咧，佢只係為咗你嘅財物，累積你嘅財物而去
要求你供養我咧，咁就冇辦法咧成為一個真係引導你去解脫嘅一位上師。咁係一個最具足條件嘅師徒關係咧，應該要點樣互相進行供養同埋尊敬咧？喺第八世大寶法王咁啊巴嘅八段引導文當中有講到咧，總之喺過去加據傳承嘅祖師咧，依止咗根本上師之後咧，無論擁有乜嘢嘅物品，都唔會帶住我執，就會咧立刻咧就供養上師。所以咧，弟子咧總係會諗住上師。譬如話，因為佢弟子咧，佢得到一啲物品之後咧，都係因為上師嘅恩德，所以咧佢都會將所有得到嘅嘢咧，都會奉獻俾上師。咁其實就係佢哋嘅一個決心。所以咧，當佢嘅上師咧在世嘅時候去講，就會不斷去供養佢上師。咁但係當根本上師已經唔在世啦，就會將所有得到嘅飲食啊、供養法會、衣物啊等等咧，就會送俾上師嘅寺院啦。所以咧，喺第八世法王就講到啦，講到就係無論咧飲食嘅好壞，以至到只係飲一杯清水之前咧，我哋都會先供養，然後咧先至稍微咁品嚐一下。譬如我哋攞到一個水果之後咧，我哋都會朝住我哋嘅上師方向去擺放。另外咧，佢哋有一個傳統咧，每年咧都會向我哋上師去獻上咧餐具啊、念珠啊等等一啲乾淨潔白嘅一啲物品。咁就會見到過去嘅啲修行者咧，佢哋嘅觀念。咁當佢哋咧得到一點樣嘅物品或者供養品嘅時候咧，首先咧都會感恩三寶，要去供養三寶。譬如喺祭戒嘅時候咧，都好注重到呢一點。無論佢得到一個好豐盛嘅晚餐，或者係只一個水果咧，佢一啲真係嘅出家人咧，就會立刻咧就會諗到三寶，要去供養三寶。所以咧，佢哋就會將佢哋嘅供養咧累積。當咧佢哋嘅上師還在世嘅時候咧，就會直接咁供養上師。如果唔在世嘅時候咧，就會供養俾上師嘅圓寂法會。譬如咧，就好似法王杜森天華咧，第一次去拜見達波仁波切嘅時候咧，其實冇供養乜嘢嘅，只係供養咗幾朵花或者10塊嘅布料。
咁但係去到晚年嘅時候咧，佢前往康區嘅時候，黃埔嘅時候咧，佢當時嘅事業好廣大。咁呢個時候咧，已經得到咗好多供養。咁呢個時候咧，雖然佢已經70幾歲高齡，咁但係佢依然咧帶住呢啲供養咧，翻到去衛莊。咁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要將呢啲供養俾佢嘅上司康波大師嘅寺院。當時咧，Dusun Khenpa阿王咧，去到呢個就係金屋灣嘅住宅地咧，咁佢就去到當時咧，Dusun Khenpa搬到去衛莊嘅時候咧，去到呢個雖然當時咧達波仁波切同埋江楚兩位嘅上司都已經圓寂，但係 Dusun Khenpa咧嘅時候仍然去到達拉貢波嘅呢個供養咗好多呢個金書寫嘅經函啦，好多嘅超過100頭嘅牦牛啊，100匹馬啦，同埋好大塊嘅松石等等。咁喺 Dusun Khenpa傳記當中有講到喺呢個牛年虎月初3嘅圓寂，就係圓寂前2日，即係咧初一嗰日，就係圓寂之前2日咧，佢就有同因為教師仲蘇巴有嘅人有交代到咧嘅遺言，佢就係講咧，我個人擁有嘅咧只係有呢個新嘅法衣，就係有一個磨青稞粉嘅一個繩咁，唔知係得呢一個物品，而呢個可能都係金波大師送佢嘅。咁咁就係只有得呢個法衣同埋磨呢個青稞粉嘅繩。咁喺呢個其餘嘅一切嘅物品咧，都屬於僧眾。咁呢25兩黃金啊、白銀啊或者松石、綢緞啊、牦牛、馬匹咧等等咧，好多廚具啊等等，你哋5個人咧要好好管理呢一啲，然後咧就變賣分俾僧眾。你就要喺我圓寂之後咧嘅1-2年嚟做呢次。仲有提到啦，所以就係佢圓寂之後咧，你就唔好離開，要繼續留喺度。咁然後咧，佢個其中一個人叫亨章松咧，就問到會有幾多人留低咧？然後佢好挺直嘅身體咁，光炯炯咁啦，就至少會有1-2年。咁當時咧，楚布寺咧應該係非常之偏僻嘅地方，係一個生活條件好艱苦嘅地方。咁總之咧就講到呢一段。咁後來咧，Dusun Khenpa咧佢個行事非常之廣大，
佢圓寂之後呢，亦都係只係除咗身上嘅法衣同埋磨呢個精品嘅呢個繩之外咧，就冇留下任何嘅財物啦已經。咁同樣喺達農嘅旁不扎斯巴，亦都係出身於富裕嘅家庭。咁佢第一次見呢個帕摩族巴嘅時候咧，亦都能夠供養好多黃金。然後咧，佢建立咗呢個達農嘅呢個寺院之後咧，咁弘法嘅事業非常廣大，咁獲到好多嘅供養。咁如果佢之後就4次去前往呢個帕摩族巴嘅住宅地咧做大供養。咁曾經有一個夜晚咧，點咗好多百兩嘅黃金嘅酥油燈。咁喺佢圓寂嘅時候咧，亦都去付足佢嘅，將所有嘅財物咧都捐俾帕摩族巴寺院。咁只係因為咧弟子嘅請求咧，先至留下咗一啲少量嘅，而係用喺呢個圓寂法會當中。所以咧，之後講嘅咧都係具德嘅上師。咁從某個角度嚟講咧，杜松基曼、直貢巴或者達隆巴等等咧都係上師。咁從另一個角度嚟講咧，相對於佢哋自己上師咧，佢哋亦都係弟子。所以咧，呢個就係具足條件上師同埋具足條件弟子之間應有嘅行持。好，今日就先講到呢度。